Hello，大家好啊，我係綿綿啊，係啊，而家我哋今期咧又同大家重溫一下金灣府呢個項目，因為金灣府呢個項目咧，亦都係我哋金灣區航空新城第4代嘅產品啦，而且之前咧我哋了解過，我哋好多觀眾朋友都知道，綠洞係一直賣緊嘅。咁今期咧，綿綿同大家介紹下就係因為金灣府而家準備加推7棟啦。咁7棟嚟講咧，佢都係同6棟嘅戶型咧係一樣嘅。其實佢個流動結構啊、戶型方向其實差唔多一致。咁如果我睇翻細緻聲佢個戶型01、02、03、04、05嘅朝向咧，咁啦好啦，咁我哋會詳細咁樣分析一下每個戶型佢嘅優點同埋佢每個戶型而家準備推個價錢。因為金灣府呢邊咧，佢係從10月25號就開始面對外營籌啦，咁應該就喺月底左右咧，佢就會對外銷售，咁正確嘅價錢大概會有，係啦，咁91平咧，我哋都係好熱門呢個戶型嘅，因為91平咧，佢做到4房啊2衛南北通透，咁呢個戶型咧，佢金灣府對外咧，佢嘅價錢咧5到28樓咧，大概單價係17,000到18,000之間，總價150到160萬，左右再揀得到。咁啦，好啦，去翻7棟嘅02戶型啦，因為7棟嘅02戶型同6棟嘅02戶型係唔一樣嘅，因為好多觀眾都留意過6棟嘅02戶型咧，佢係好開揚嘅，因為佢面前對出去咧，出邊個景觀咧非常之開揚。咁7棟嘅02啦，咁佢就會略會差啲，因為我哋之前睇過示範單位啦，6棟同7棟嘅02戶型比較近嘅，所以佢02呢個戶型咧係88方嘅，佢價錢嚟講咧係都會有比較大優勢，係大概係16,700到17,700個單價啦。咁總價係應該140幾萬到150幾萬再擁有，就要買得到個02呢個戶型。咁02呢個戶型都係最平。咁景觀嚟講咧係稍微會差少少嘅。好啦，咁去單03、04戶型啦。咁03、04戶型咧，佢就睇翻我哋嘅園林小區嘅位置啦。因為7棟前面咧，佢係一個小洋房板樓喎。如果高過佢咧，其實景觀視野非常之闊嘅，所以03同04戶型嘅價錢參考咧，我哋會參考翻6棟嘅03、04嘅戶型嘅價錢參考。好啦，去到05戶型啦，咁05戶型咧亦都係7棟最大一個戶型99平方嘅，亦都係做4房。咁呢個戶型嘅價錢參考咧，亦都係只能夠參考翻6棟咁呢個戶型。咁所以我哋總體總結嚟講咧，7棟呢個戶型咧，其實性價比最高係02戶型。但係咧，02戶型咧，俾我哋感覺嘅視野咧，亦都係比較差少少嘅。所以好多觀眾朋友留意過6棟嘅價錢啦，同埋6棟嘅戶型之後咧，佢哋都會問翻：咁02呢個買咩價錢啊？點解7棟嘅02呢個價錢會咁平嘅？好啦，咁佢平有平嘅原因，咁每個開發商咧嘅定價咧，除咗流動嘅位置啦、方向啦，仲有嘅視野咧。都係我哋開發商定價嘅必要嘅條件嚟嘅。好啦，咁我哋今期咧，等陣再帶大家睇翻我哋示範單位。咁睇示範單位之前咧，我哋都會睇翻我哋金灣府，都知道金灣府有個好靚嘅會所，一個下沉式嘅會所，係啦。咁佢而且有雙會所啦、雙泳池咧、室內泳池、健身房啊。咁呢樣嘢咧都好多我哋觀眾朋友好中意嘅，揀金灣府嘅唯一嘅條件。因為我哋都知道航空新城可以帶咁靚嘅會所嘅小區，只有金灣府有。好啦，咁我哋喺示範單位之前咧，我哋要重溫下我哋呢個金灣府嘅下沉式嘅會所啦。咁佢配套有啲乜嘢啦？咁而家我哋喺負1樓呢個位置咧，係個大堂嘅位置，接待區啦。咁個接待區咧，左手邊呢邊啦，有茶室啦，仲有我哋嘅打麻雀館啦，就喺呢一度呢個位置。所以佢功能咧非常之齊全，配搭我哋功能非常之多，可以喺會所呢邊足夠可以玩一日啊！大細小朋友都可以玩。係啦，呢度就係麻雀室。係，咁茶室呢邊咧就會有個玻璃門咁對翻出邊我哋會所中間啦，所以成個感覺嚟講咧係非常之好嘅。下沉式個會所咧俾我哋感覺啦，首先佢嘅私密性係比較高嘅，係啦。咁我哋再而家行翻嚟睇翻我哋嘅泳池啦，同埋健身房啦，配套有啲乜嘢啦？係啦，咁跟住我哋呢邊過嚟啦。其實我哋華發俾我哋睇嗰啲會所咧，佢個標準咧，我覺得佢同成個華發係一體，全部都係一模一樣嘅 set 嗰種會所設計。咁我而家行翻過去呢邊咧，我哋先睇個泳池啦。咁泳池咧就係而家我哋玻璃後邊呢個泳池，佢其實已經係整好晒㗎啦，係啦。咁咧呢個泳池咧，亦都係我哋珠海金灣區航空新城一個大小區嘅恆溫泳池啦，係啦。呢邊就係我哋泳池展示區啦。咁泳池咧，佢大概長咧都有25米嘅長度，
咁深度咧佢會有1.2到1.5米嘅水深啦，係啦。咁泳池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健身房啦。所以喺呢度健身咧，就睇住自己屋企人、小朋友喺度游水都得嘅。咁健身房呢邊配套就比較多啦，4部跑步機啦，仲有我哋啲健身器材啦，咁都有。其實俾我感覺嚟講係非常之齊全嘅，係啦。咁我哋所以中意我哋金灣府嘅朋友啦，或者中意享受有小區大會所，我覺得呢個會所咧係叫做都有晒佢所需求嘅嘢啦。咁我哋而家就上翻去睇翻我哋示範單位啦，重溫下我哋個戶型。係啦，而家我哋上到嚟嘅2樓呢個位置啦，因為佢係2梯5伙個戶型。咁戶型分佈咧，我右手邊呢邊咧係91方嘅。咁91方咧，佢係做到南北對流，因為而家示範單位佢冇做出嚟啦。咁我之前睇都係睇緊5棟嘅，係啊。咁佢到時咧7棟嘅示範單位01咧都係呢個戶型。咁佢戶型朝向咧係東南向啦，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啊，3房朝南啦，咁廚房啦同埋一個洗手間啊嘛，同埋直朝北邊嘅。咁呢個係01戶型。咁好啦，咁02咧就嚟到我呢邊呢個位置，02戶型就6棟咧，景觀比較開揚、比較靚嘅。88方咧就係呢個02戶型啦，就係呢個邊位。咁03戶型咧就係呢個位置。咁03同04戶型咧，佢係排住嗰一個碟式嘅，即係鏡面。咁所以佢個戶型面向咧，佢會睇翻小區園林嘅小區個景觀。咁好啦，我哋再過翻去呢邊，因為佢有個8804戶型嘅，佢係做咗個示範單位。咁呢邊04咧，佢會有一個比較長，其實佢每一戶都有個自己入戶個長廊嘅。咁呢個位置咧比較，首先咧，我覺得係私隱性比較高啦。咁戶就唔會到干擾到。咁每一戶咧私隱性係非常之好。係啦，咁我哋睇翻呢度，因為佢呢邊有個展示嘅單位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88平方嘅3房2廳2衛。咁其實咧佢都可以改成4房嘅。咁喺邊度咧？我帶你去睇下講下啦。好啦，咁入嚟之前，我哋話入嚟我呢邊咧就係我哋交樓標準啦，同埋木門啦，跟住密碼鎖啦。咁過嚟呢邊咧有間細個房間，係啦。咁呢個可以做個客房啦。係咁，再過翻去門口呢個位置，咁我哋房間對面呢個位置咧，佢啱啱係有咗個凹位嘅。呢個凹位咧可以做一個鞋櫃嘅位置，係啦。咁再過翻呢邊啦。過翻呢邊咧，我哋就係廚房同嗰個餐廳係連接翻在一齊嘅。咁廚房呢個位置咧，呢度咧可以擺個大個雙門冰箱啦，係啦。咁我再過翻嚟廚房呢邊啦，廚房廚櫃、廚具同埋我哋嘅洗碗機咧都係交樓標準。咁金灣府呢邊咧，而家交樓咧全部都係用玻璃門閂翻，一開全部開晒咧，就相當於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嘅。係啦，咁再去翻嚟翻我哋睇翻呢個廳啦。點解我話想講佢可以改成4房咧？因為7棟咧佢有個可以4房嘅戶型咧，佢因為呢度咧係可以間一埲牆做多間細房。咁咧如果我哋唔中意做個4房窄啲咧，就要做翻大嘅3房。我哋呢個廳咧個陽台咧做到5.7米啦。咁成個5.7米嘅戶型嚟講咧，俾我感覺就係個廳咧非常之闊落，非常之光爽，係啦。咁呢個陽台咧，而家現時咧都喺呢邊施緊工啦。咁我而家眼上對面呢邊咧就係7棟啦。咁我左手邊呢邊咧就係5棟啦。咁7棟咧，我點解咁講？呢個咧就係02單位，我所在指喺度呢個02單位。所以02單位咧，佢啱啱係睇翻我哋5棟同6棟中間園林下邊嗰個下沉式嘅會所呢個位置。所以咧，佢嘅視野採光性咧會略冇其他戶型咁好。係啦，咁我哋啱先所講嘅01戶型冇做到示範單位咧，就係我而家正對面呢個邊位啦。所以而家呢個01戶型咧，我肉眼望出去咧，佢全南北通透、全南北對流嘅，屬於一個單邊位，係啦。所以佢面向個景觀咧，可能會有少少同6棟嘅01戶型咧係差啲嘅，因為6棟咧佢最靚嘅戶型咧係01同02。咁7棟嚟講咧，我覺得應該係3、4、5。會比較好，咁呢個俾我按順序咁排咧，應該係3、4、5、1同埋2，咁個朝向個景觀。好啦，咁我再過翻嚟睇翻我哋嘅房間。咁呢度房間咧，佢88平方，我一直都覺得呢間屋嘅設計咧非常之好嘅，每間房咧係比較獨立，互不干擾。係啦，咁我哋入翻嚟呢個。呢間咧佢係一個主人房嚟嘅，咁我哋都知道金灣府咧受樓100%，而且咧佢個戶型全部係同第3代同以前啲戶型改造唔一樣。佢個主人房入到嚟咧，佢做個 L 型嘅大飄窗，係啦。首先採光性非常之好啦，咁而且咧仲係我哋都會覺得，如果你一大班朋友會嚟你屋企玩嘅時候，主人房我覺得都可以接待啦。咁我哋排坐喺呢邊可以坐成10幾人都坐得晒，係啦。咁呢個戶型咧仲有個特別之處咧，因為好多人之前咧睇咗金灣府嘅
A3、A4 棟啦，佢話覺得有個大飄窗就少咗個衣櫃，因為之前咧好多戶型咧佢喺飄窗入邊咧攞咗半個位置做衣櫃，但係呢個戶型咧佢就可以啱啱好喺我哋洗手間呢個位置就可以做翻個我哋個衣帽間衣櫃，係啦，咁我再入翻呢邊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啦。咁洗手間呢邊咧尺寸嚟講咧，我覺得係夠用啦。鏡櫃一 set 個全部做滿晒，咁馬桶啦，同埋我哋沖涼嘅位置，咁而且沖涼呢個位置個闊度咧，我哋一個成年人都可以滿足到我哋沖涼嘅位置。咁而且呢個洗手間俾我仲好嘅感覺咧，就係佢入嚟呢邊有個好大個窗位啊，所以呢個窗位咧，我所見嚟講咧，我覺得好少見到洗手間會咁光，咁光爽。好啦，咁我再嚟翻我哋個剩有一間客房啦。咁咗間客房咧就喺我哋嘅主人房嗰對面，所以點解我感覺上佢每間房嘅私隱性會非常之高就係咁，又互不干擾。咁嚟翻我哋呢間客房啊，咁客房呢個位置咧，而家呢度係擺咗個米半床嘅。咁其實我哋呢度個空間咧，其實就可以做個衣櫃啦。咁做完衣櫃嚟講咧，就呢邊咧就犧牲咗個床頭櫃啦。如果我想行路闊啲嘅位置，就把張床可能要移翻嚟呢邊。利用埋呢個飄窗都得嘅，因為而家我覺得個飄窗同個床高度係一樣嘅。咁呢樣嘢咧就好好設計啦，床同飄窗一樣，我就可以利用埋個飄窗嘅位置啦。咁都係以我房間呢邊衣櫃嘅位置就更加之闊啦，係啦。咁呢邊咧就6棟睇翻我哋園林中庭呢個位置啦。所以如果你想買7棟嘅03、04戶型，高過前面我哋個洋房板樓，其實個視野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嘅。係啦，咁我哋呢邊就係客廁嘅位置啦。咁客廁呢個位置咧，佢鏡櫃、馬桶同埋沖涼嘅位置都有。咁我覺得呢個咧沖涼呢個客廁咧比較特別喎，因為佢沖浴室嘅位置咧就凹咗喺入邊呢個位置咯，所以感覺上咧，我覺得會沖涼嘅時候咧會更加之安全。係有一種感覺心理嘅諗法，係呢邊就客廁嘅位置。咁好啦，咁而家我呢個戶型咧就而家係所在緊我哋一棟咧就有02、03同埋04呢3個戶型去揀擇，係啦。咁我哋而家就睇翻啲大少少嘅99平方嘅4房啊。好啦，咁我而家嚟睇翻呢個戶型係99平方啊。咁99平方呢個戶型咧，我哋都覺得佢入門口呢個位置非常之長啊。咁可以有咩用呢？其實我哋覺得可以，如果喺屋企小朋友啦，有啲雜物啦，唔想入屋企嘅時候咧，擺喺呢個位置，留翻一個空間俾我哋自己行都冇問題嘅。因為呢個位置咧，就得我哋呢一戶去行，而且咧佢最大嘅亮點就有一個咁闊個窗，所以呢個窗位咧採光係非常之光嘅。咁我有咁長個長廊咧，其實都唔影響我採光。所以呢個戶型係99平方。咁而家99平方咧，佢個戶型面積咧就上率去到110%啦，所以佢做到個4房個戶型，而且咧入到嚟咧，你會睇到之後，你覺得佢真係唔似99，我覺得佢好似去到81、82嘅。係啦，咁入門之前咧，我哋呢個位置咧個凹位都係預留做鞋櫃嘅位置咯。咁啦，咁我哋啱啱避開咗我哋呢邊同個走廊嘅位置平開，咁而且入門口呢邊咧都會有個窗位，預留咗個窗位。咁窗位嚟講，俾我感覺咧就採光線非常之好啦。好啦，入嚟之前咧，我哋入到嚟呢邊，我左手邊咧就係一間客房嚟嘅。咁呢間客房咧，佢嘅朝向咧就喺東北邊，係啦，因為我哋6棟咧99平方咧就係南北同埋東北咁去對接，咁嚟到翻呢邊咧就係我洗手間嘅位置啊，呢個客廁。咁客廁嚟講咧，其實佢嘅位置寬度咧係非常之闊嘅，比我哋啱先88平方嗰個客廁係仲要闊啲。但係佢呢個咧就係分咗3段，我哋洗手啦，同埋我哋上廁所同埋我沖涼嘅位置。咁其實都有一個窗位，呢個窗位係非常之高嘅，所以佢採光啊係一啲問題都冇。好啦，咁我嚟翻我哋呢個廳啦。咁呢個廳咧亦可以講為係一個橫廳。亦可以講係一個豎廳，其實我所講咧係嘅 L 型嘅廳。咁呢種咁嘅廳咧，俾我感覺佢擺設咧就非常之好擺啦。因為我哋廚房咧同我嘅餐廳喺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我哋擺個大圓台一啲問題都冇。咁而且廚房同佢咧啱啱係一個無縫對接啦。好啦，咁呢個戶型咧同88平方就係大家各位觀眾，我哋覺得有啲對比啦。中意呢種咁嘅2門拉式個廚房開寬咧，定係中意一種 L 型嘅廚房開寬咧？好啦，呢種就係我哋考慮嘅嘢，所以我哋感覺做咩 L 型嘅開寬咧，就好似成個廚房開放式。咁呢種咧就係見仁見智啦，睇你點中意。好啦，咁廚房呢個位置啦，咁佢預留咗呢個位置咧，就會做咗個大嘅雙門冰箱，99平方喎，可以擺大嘅雙門冰箱。咁仲有個煤氣爐啦，仲有抽油煙機啦、消毒碗櫃啦，咁呢 part 咧都係我哋交樓標準啦。咁而且呢個戶型廚房望出去咧，可以見到我哋港新城嘅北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大學
省科幹學院，係啦，所以佢六棟嚟講咧，佢呢個弧形望出嘅視野咧，北邊嘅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嘅。好啦，咁我再睇翻呢個廳，咁呢個廳咧就個寬度咧去到5.9米啦，應該5.9米闊啦。咁個闊度咧過嚟呢邊咧，點解六棟呢個弧形佢會買得比較慢咯？因為之前好多觀眾朋友都會介意。因為佢呢個陽台望出咧，啱啱就可以望到我哋前面就係7棟02呢個弧形嘅房間。咁咧呢邊咧就係望翻佢7棟嘅01呢個弧形。所以點解咁講？我話覺得有利有弊咯。每個弧形每一棟佢有佢個好處，同埋有佢個唔好個唔好處。所以呢樣嘢就睇我哋各位觀眾點樣去揀啦。係啦，咁再嚟翻呢邊。我哋仲有3間房嘅位置設計，喺呢3間房佢個面積，佢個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咁呢邊咧就係個北邊嘅客房啦。咁客房呢邊因為金灣款呢邊嘅實用率咧，個飄窗咧個窗台係比較適中嘅，又唔會話好大。因為而家有好多新規嘅產品咧，佢會有啲80公分闊嘅飄台，咁呢個冇。咁望翻出嚟，我哋呢度其實即係全部係帶中央空調嘅。咁再嚟翻呢邊睇翻園林小區南向個房間，其實呢2間房個面積其實係差唔多嘅，大概都有8個方左右，係啦。咁呢邊就係客房，2個客房，再嚟翻我哋主人房。咁主人房都係我哋所講感覺，因為佢都係一個大型嘅 L 飄窗，所以呢個房間咧，佢個採光同埋個闊度俾佢入到嚟視野，第一感覺係好大嘅，真係好大。首先佢開揚性咧，比我顯得好大咯。所以你覺得呢個主人房個設計其實同我哋88個主人房其實差唔多係一樣嘅。係啦，因為擺床喺呢個位置啦，係啦，咁而且我哋洗手間咧又啱啱避開床頭對住洗手間個門，所以呢邊咧佢個弧形咧亦都係俾到我哋呢個避開咗呢啲洗手間對住主人對住個床頭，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我哋嘅衣帽間啦。咁衣帽間過翻呢邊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啦。咁我哋洗手間都係咁，我入到嚟呢邊都係感覺上呢度，佢嘅洗手間咧係一個好大線嘅，差唔多係落地嘅窗位。所以呢個洗手間主人房嘅洗手間咧，俾我哋感覺就好光爽。咁有馬桶啦，沖涼嘅位置喺呢度啦。好啦，今日咧綿綿帶大家重溫咗我哋金灣府準備加推嘅7棟啦，而且仲有佢嘅價錢喺度。咁點樣去揀呢？所以我哋都會俾到個價錢嘅。其實金灣府每個開發商佢定價係有佢每棟樓嘅優勢同埋佢嘅劣勢去定佢嘅價錢。咁佢個戶型嚟講咧，我都知道金灣府戶型係冇得講嘅，佢每個戶型都非常之實用，而且小區配套咧個配置係非常之好、非常之高，係啦。咁如果我哋有中意4房或者3房個90平方或者8平方個戶型咧，個觀眾朋友其實都可以再嚟參觀考下我哋7棟而家現推邊個適合你個戶型，其實價錢嚟講係有少少驚喜嘅。好啦，咁今期咧綿綿就介紹到呢度，咁我哋下一期咧金灣府有啲咩新嘅政策啦，有啲新咩動作啦，到時我哋再同大家視頻再講解。咁我哋今期就拍到呢度，下一期再見啦，拜拜。